呢度成我係 Phoenix 啊，即係振明啊。咁我哋講緊呢個禮拜做 exercise 入邊要做過嘢啦。咁其實之前再上個禮拜呢，我哋有做過之前嗰個 exercise 嘅頭五題嘅。咁呢度可能有啲可能呢度出唔到回收咁樣啦。但係我就知要解釋啲咩嘅。咁其實呢，佢係想講俾我哋知，當我哋要去 extend 一個 test view 嘅時候，咁我哋可以繼承翻一啲乜嘢，又或者繼承翻啲咩之後，咁我哋想有啲咩新嘅 function 想加入去嘅時候呢，我哋會改啲咩喺入邊啦。咁其實我哋 context C 咁樣呢，就係攞翻我哋而家呢個 device 入邊嗰個 SDK 入邊嗰個 test 嘅 view 入邊嘅 data 嘅。咁然之後我哋之後再改變翻入邊值咁樣啦。咁到呢度之後呢，佢都係一樣嘅做法嘅啫，只不過係用唔同嘅方法去收翻一樣嘅 result 嘅。咁至於第三嗰個 exercise 呢，喺呢度啦。咁我哋其實呢就會再多少少嘢會學到嘅呢，就係當我哋想去改變個 touch 嘅 event 入邊，如果入邊有嘢加入去嘅時候，我哋想改變一啲嘢，咁我哋就會攞翻test view 入邊有嘅嗰個長闊高啦。咁呢度就係有佢呢啲嘢啦。然之後我哋之後會再將佢再攞翻出嚟嘅，即係想知翻我哋而家呢個 device 入邊嘅 test 嘅 view 入邊會有嘅資料嘅，咁我哋就會喺呢度 show 翻出嚟嘅，攞翻出嚟嘅。咁至於第四個啦，第四個就係呢度。咁我哋想知翻要編A 字 reset 出嚟啦，咁同埋 reset 打後嘅話呢，再編翻個 A 出嚟嘅。咁最主要呢，就係喺呢度 set 翻個條件，我哋就會知道翻如果我哋將首先我哋就會將一個嘢就 set 一個 data 俾佢裝住嘅，而另一個呢，就 set 咗佢做最原始嗰個值，即係嗰個大街 A 啦。咁如果當我哋想去記翻佢原本有嘅嗰個字母啦，然之後就會再出翻啲條件。咁假設如果我哋知道嗰個數值嗰個 data 呢，result 出翻嚟之後呢係大過 reset 嘅話呢，咁佢自己最後就會再去 show 翻呢個 A 如此類推嘅。咁點樣會知道佢係不斷咁樣去碌落去呢？就係靠當我哋每次用 touch event 嘅時候，咁佢就會個 constructor 咧就會記低每次我哋撳嘅次數，跟住佢就可以不斷咁碌落去㗎啦，就唔需要再額外再 set 多個for loop 落去度，咁樣等個 system 自己 count 落去嘅。咁好啦，就到呢個禮拜嘅 assignment 啦。咁我哋就做到呢度嘅啫。另外一個呢就唔成功嘅。咁呢度其實呢，就係想講翻俾我哋知呢，當我哋有兩個 view 同時想用嘅時候呢，咁我哋之後會自己 set 落去嘅。咁首先呢，我哋會有set 咗一個 text view 啦。咁另外仲有一個係 image view 啦。咁當我哋想知道，當你每次一撳到個 test 之後，佢出翻一個 button 嘅時候呢，我哋就要靠下低呢度嘅 set 咗嘅嘢呢，咁佢就會自 set 咗一 button 出嚟到啦。咁當每次轉換嗰個時候呢，我哋就會喺 on click 呢度中間呢去加啲數值嘅改變嘅。咁即係例如話，我哋想個 button 變翻細啲啦，跟住又或者係啦。咁其實呢，我哋就係靠喺呢度呢個 on touch 嘅 event 咧，去記低當我哋一撳到個 device 入邊嗰個activities 嘅入邊嗰張圖嘅時候呢，咁我哋就靠呢一句嚟到將佢轉翻做 button 嘅。而 button 如果我哋想知道 button click 咗之後有咩反應呢？其實就喺呢度on click 嘅 listen 啊呢個 class 入邊度呢，我哋就會將呢個 function 會記低。咁我哋每一次一撳呢個 button 嘅時候呢，佢自己不斷咁縮細。當縮到然之後到呢度下低一縮到特定嘅數值嘅時候呢，咁佢就會去翻我哋最主要翻去出邊最主要嗰個image 嗰個 view 入邊嗰幅圖啦。好啦，我暫時所記得嘅就係咁多噶啦。